如果你而家見到間屋，可能會覺得已經差唔多完成，但4個星期之前，呢度其實係另一個世界。我買咗依間爛屋，用咗14萬磅。而家喺我面前嘅就係一嚿大得可以砸死人嘅石屎。我哋今次嘅任務就係挑戰用3個月嘅時間為間屋增值10萬磅。今個星期係第一個星期，我哋會完完整整還原成個工程喺3個月內遇到嘅問題、復位，同埋我哋最終可唔可以完成呢個任務。Week 1啦，你見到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拆咗呢個咁樣嘅 conservatories 啊，臨時咧就裝個門啦，擺翻喺呢一度。見到啦，之前咧嗰個 conservatories 起嗰個 concrete 咧就係咁樣嘅，喺個地面嗰度升上去，咁啊肯定唔係好穩陣啦。咁啊，我哋連埋後面嗰一部分都拆除咗，咁你見到而家嗰個外面個 size 咧都幾大嘅。咁呢個 decking 我哋到時都會拆啦，因為我啱啱行過去都幾跣腳。係啦，咁其實做完呢個 demolish 啦，你見到後面都拆緊啦。咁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俾第二個 stage 咧，就係 material 啊，工人就會開始訂啲物料啊。希望趁住好天嗰時咧，其實咧起嗰個磚牆咧唔需要太耐時間。如果好天嘅話，幾日時間佢哋都已經搞掂晒㗎啦。咁你見到我哋拆卸啦，已經用咗3個 skip 啦。咁 skip 你都知幾貴㗎啦。我哋平均嚟講，可能一個200幾磅啦。如果揾到平嘅話，咁可能做一個 project 有時講10個8個 skip 都唔出奇。咁而家拆完咧，其實咧得個 one bag 嘅啫。我哋咧就裡面個 layout 原先嗰個咧就都唔會點喐嘅。最主要係個廚房可能搬翻去新嘅 extension 嗰度啦。咁呢啲咁嘅建築物料大部分咧，如果你有時比較要 budget 啲咧，可以賣翻出去啊，或者咩攞翻少少錢嘅。咁有啲大部分都唔要噶啦，見到。係啦，其實佢哋用咗我諗星期六、星期日用咗2-3日時間就拆晒啦，就都比較快。我而家攞條鎖匙俾大家睇下入去。一打開門啦，而家咧就變咗浴室嗰個位置啦。咁我哋會將呢個 meter 咧擺翻去另外一邊咧，呢個位咧就可以變做 part of the bathroom， 就見使好多啦。之前我都覺得個 bathroom 比較細咁嗰啲工人都開始拆除啦，嗰啲咁樣嘅。之前呢個 stud wall 啦，其實都唔係好算，佢都係揾塊板隔一隔。咁廚房啦，廚房就 demolish 咗啦，剩翻啲喉啊嗰樣嘢。咁唯獨是係依間房應該就我哋暫時攞嚟做儲物室嘅，就冇乜點鬥佢。係啦，咁都 OK 啦，幾順利啦，冇乜見到有啲咩大嘅問題。係啦，因為呢個賓格樓其實我都叫比較細啦，其實同埋大概都係60年代嗰時起嘅，咁各樣嘢都唔係話太舊嘅啫。嗰啲以前起嗰啲屋啲結構都 OK 嘅。咁諗住走嗰時啦，個 digger 就嚟啦。好在我哋仲喺度，因為個 builder 仲未開始返工。咁要拆埋嗰個 foundation 啊，所以咁呢個禮拜都係拆嘢啦，不過都算拆得幾快手噶啦。有咗機器之後，應該就呢2日都會有好大嘅 progress。我而家喺一塊咁嘅爛地度，今個禮拜其實我哋工人已經將成個地基掘好晒，可以望一望呢個地基到底有幾深。咁其實我哋今次呢個加建將會係一個3米乘9米一個超巨型嘅無敵大加建，就係由原先一個1房嘅賓格樓改造一個3房嘅賓格樓嘅 family house。咁我而家坐喺呢個咁嘅爛地上面咧，
我哋今個禮拜最大嘅問題就係，其實掘晒呢度係好簡單，點知其實原來我哋等人哋搬走呢啲咁嘅爛泥啊、爛石啊，都等咗成3-4日都未抌到晒。其實我身後面仲有一堆爛嘅木屋拆出嚟嘅木框，咁啊會嚴重阻礙我哋工程開展嘅進度啦。希望就係話爭取叫嗰個垃圾公司盡快清走呢堆咁嘅垃圾，我哋可以盡快起磚整好一個加建嘅位置。我身後嘅廚房將會搬去新嘅加建度啦，變為一個睡房啦。咁所以呢個廳我哋都會做埋個睡房嘅，同埋原先呢我哋都仲有一間睡房啦。咁啊總共係3個睡房嘅。咁你見到呢個房呢係唯一最完整嘅，不過我哋而家做一個雜物房啦。最重要我哋 focus 個位啦，你見到啦就係個浴室啦。我哋希望咧將佢整為一個好視正、好舒適，又可以淋浴，又可以好大地方可以化妝扮靚嘅一個 bathroom。咁啊，仲有我哋期待外面啦個新嘅加建，就係而家一個爛地嘅地方啦，將會成為一個廳同埋一個好靚嘅 open kitchen。之前每一次都返到工地咧，都係睇住依間屋越拆越少，直到今日咧，第一次見到材料一車一車送到，我知道由今日開始，我哋終於唔再係拆，而係開始創造。咁好多人以為起屋就係砌磚，其實真正開始之前，仲有好多準備功夫，地基啊、排水、building control， 每一步完成之後，材料先可以正式入場。每次睇到材料送到，都會有少少興奮，因為每一塊磚、每一塊保溫板都代表我哋離完成又近一步。嗰一刻，你開始睇到腦海入面嘅設計慢慢變成現實。我哋用嘅唔單止係普通磚，仲有 Thermalite block 同埋保溫物料。依家喺英國 Building Regulation 對保溫嘅要求越嚟越高，所以材料嘅選擇會直接影響日後驗收同能源效益。你見到嘅每一條線都決定咗間屋最後嘅樣，差1厘米，後面可能全部都要改。我成日都覺得做開發最吸引嘅地方就係要有想像力。當所有人望住一塊空地、一堆泥土嘅時候，你已經要想像幾個月之後，一家人會點樣喺度生活。到第一層牆開始起，我知道嗰個畫面終於開始成真。工人呢，一見到我企喺隔離，第一句唔係叫我幫手，而係叫我準備食塵。Do I need to wear a mask? Okay. So the partitions in there now. Oh, great. This will be your new entrance. Then that'll be. 去到呢一步呢，我哋開始起屋裏面嘅間隔牆啦。你而家見到擺喺地下嗰啲呢，就係石膏板，不過唔係即刻封上去。工人呢會先做好個木框，預留晒每個房間同入口位置，之後就要等電工過嚟做 first fix。好多人呢以為電掣嘅位置係小事，但其實封咗牆之後要改就好麻煩，所以我每次做到 first fix 呢，都會逐間房間確認個 socket、燈掣同埋個網絡位，因為呢啲細節先真正影響日後住得舒唔舒服。呢一刻呢，我哋討論唔係用邊個牌子嘅廚房，而係點利用每一寸空間，例如個星盤擺邊啊、雪櫃擺邊啊、去水位點走啊、個 worktop 有幾長，每一個決定都會影響日後住落去嘅體驗。好多人呢以為裝修就係揀靚唔靚，其實真正困難呢係個規劃，因為去水位啊、排水啊、電位啊，全部都有限制。我哋要喺呢啲限制之下，設計出一個最好用嘅廚房。可能有人會覺得浴室個門開邊度都冇所謂，但其實一個門口位置已經會影響洗手盆
淋浴、座廁，甚至係儲物櫃點樣擺，做好個規劃，同樣大細嘅空間，可以完全唔同嘅感覺。上一手業主為咗遮住啲喉管，起咗一幅假牆，結果白白浪費咗好多空間，令成個浴室都變咗細咗。今次我哋希望重新規劃，利用現有嘅去水位置，盡量唔大改條喉管之餘，又將空間發揮到最大。呢度我哋花咗唔少時間討論個浴室佈局。好多人會先諗個洗手盆或者旗杆，但其實廁所先係最重要，因為馬桶嘅去水位置最難改。如果一開始放錯，成個浴室嘅設計都會受到限制。我哋講起一個同行嘅朋友啦，佢做開發已經超過30年，當地工人啊、supplier 全部都識，點知最後都俾一間廚房供應商呃咗，差唔多成15萬港紙，收咗錢冇送貨。最慘唔係蝕錢，而係工程即刻停晒，廚房裝唔到，後面所有工序都要 delay。佢試過同銀行追討，有試過唔同方法申索，但因為當初唔係用信用卡付款，所以最後都搞咗好耐，仲未追得返。做開發風險唔一定係工地，有時最危險反而係你以為最可信嘅供應商。最有趣嘅位係佢原本一直都用開同一個嘅廚房 supplier， 後來有人介紹另一個分行，話同樣嘅廚房可以平一截。好多時人都會覺得慳到錢就係賺到，結果最後唔單止冇平到，仲收咗錢冇貨，工程足足停咗3個星期。咁咧，而家我喺間屋嘅前面咧，就見到仲有啲剩餘嘅建築殘骸啦。但係咧，最慶幸嘅就係咧，後面嗰個咁樣掘嘅窿咧，終於填好咯喎。同埋咧，你見到身後咧，我啲物料都到咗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會最後下一段嘅工作就係咧，我哋嘅 bricklayer 將會入場啦，起佢嗰個咁樣嘅 skeleton 出嚟啦，外牆啦。咁我預計咧就會有1個禮拜左右啦。咁而家啦，其實我哋已經2個星期咯喎。你估下用咗我哋幾多錢咧？大概咧就其實係1萬左右嘅。咁啊 once 佢而家其實已經整好嗰個 foundation 啦，個 concrete base 咧，我哋又要俾多10萬蚊出去噶啦。咁其實已經係燒咗20萬噶啦。咁我哋仲有40零萬嘅 budget 啦，希望就可以喺個 budget 內順利完成嘅。咁大致上啦，依家今日天氣又好啊，工人都進度唔錯，我好有信心可以做到啊。唔知大家覺得我今次呢個 budget 可能係65萬左右，能唔能夠完成啦？由一個本身其實係1房嘅 bungalow 轉做3房嘅 family house。我到咗時間喎，呢度本身係一塊行都行唔到嘅爛地。上一次見到咧，其實我要擒過去先可以過到條坑啊。咁而家咧嗰個坑咧終於填好咗啦。可想而知咧，其實咧都有成1.5米咁深都有。係啊，咁天氣好咧，乾咗，大家睇到啦，其實已經係一下就已經係 OK 噶啦。咁所以咧，由最初一片好似廢墟咁樣，到依家啦，稍為有個型，我都已經覺得好開心。咁而家其實諗緊個入口咧，到底係會由側面入啊，定係由正面嗰度入？因為如果由正面入咧，咁而家你見到呢個位置咧，就會浪費咗咧，就去翻舊屋嗰度。咁如果喺側邊入咧，就會可以咁樣直入，可以分隔。右面可能係廚房啊、食飯位置啦，左面就係個廳。咁嘥嘅位置就相對會比較少嘅。
但係咧有啲人可能唔係咁中意，覺得即係側面入好似冇咁好咧。不過我諗賓格樓包括我之前嗰間都 OK 嘅，如果純粹賣，可能但係對某啲人嚟講佢比較 picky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咧，佢哋就覺得側邊入好似奇怪咗啲咁樣啊。但係個實用啊嗰、個 layout 咧會比較 smooth 啲咧。如果大家你又會覺得你會 prefer 係個門喺正面啦，定係側面啦？歡迎留低 comment 俾我知道，等我可以做個最後嘅決定嚇。咁個花園咧，我想簡單咧鋪翻啲草就算啦。包括呢個咁舊嘅木屋咧，我都會拆埋佢噶啦。咁整翻個花園俾啲小朋友啊，或者可以咁好天氣出嚟 barbecue 啦。咁呢個賓格樓好彩個 plot 嘅 size 咧都算 OK 嘅，就算加一件咧，你見到前面咧我哋都可以仲泊車嘅。前面咧其實咧，因為依嚿嘢阻住咗而家呢個 skip 呢個位置啦，同埋呢個花槽呢個位置啦。如果拆咗咧，其實都可以泊到 at least 2架車啦，咁都幾方便嘅。咁新嘅 extension 咧將會咧同舊嗰個咧 align 翻嘅，就會睇落去似係一嚿咁樣。包括個 roof 咧都係好似個 pitch roof 咁樣延伸出去嘅。咁當然啦，個成本就會高少少嘅。如果你做嗰啲平嗰啲 flat roof 咧，個價錢咧就相對就會低好多嘅。咁呢個 pitch roof 可能講緊8000磅左右咧。咁大家如果對於英國物業投資啊、翻新啊、裝修啊有咩疑問，都即管留你嘅 comment 啊，等我可以盡量解答大家嘅各種問題。繼續關注我，可唔可以到底喺16個星期後完成呢個項目，仲為間屋增值10萬磅？